我哋老師係每個特色唔同嘅。喂，咁我係毛毛啦，咁我依家又喺概念大廈樓下，咁我後邊咧係老街獅口，咁我哋要去南韻天城咧，我哋就老街獅口出嚟行3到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噶啦。咁我平時係負責接待你哋嘅，咁我哋可以睇下周邊環境啦。前邊係東門嗰啲小食街啦，咁呢邊係有個咩銅鑼灣水匯嘅，咁記住留喺依間美宜街隔離道門就係我哋概念大廈北門啦。咁我哋而家入去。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個概念空間呢4個大字啦。咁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電梯間。咁我哋而家就係等 lift。OK， 咁我哋依家就入電梯啦。好。咁我哋概念大廈係需要拍卡嘅，應該係拍卡。我哋上20樓係需要拍卡。咁電梯等待嘅時間係好正常嘅，我哋保證絕對私密啦。咁呢個等待時間就希望大家可以理解。OK， 咁我哋依家就到咗20樓啦，可以睇到呢個門牌啦，南韻天城呢4個字都有。咁我哋依家入去啦。OK， 咁我哋依家就到咗南韻天城內部啦。咁環境可以睇到啦，都係唔錯嘅。咁呢度係個大廳休息區啦，可以平時有啲人喺度 hea 啦，即係按完摩飲下茶之類都 OK 嘅。咁我帶你睇下房間啦，帶你哋。我哋南韻天城係有6間房嘅，跟住每間房嘅格局咧佈置都係唔一樣，每間就特色唔同啦。咁房間呢啲係各位師兄可以任揀嘅。咁當然啦，如果係唔想揀、唔想費心思咁，我都可以幫你哋安排噶啦。咁可以睇第2間房啦，燈光呢啲顏色都係可以調整嘅。咁每間房都係有個獨立嘅廁所啦，喺房間出邊嘅。OK， 咁睇第3間房。可以睇到啦，呢度燈光真係好靚喎，哇 ！OK， 第4間，咁呢啲全部嘢都係乾淨啦，包括呢啲浴衣啊，所有一次性全部都係一次性乾淨嘅。我哋每班客過咗咧都係會新換嘅。咁睇第5間房啦，呢間房我覺得係最私密嘅，而且燈光係即係比較有氛圍啦。雖然佢會細啲。OK， 咁睇第6間。好，咁我哋第6間房咧係最私密、最隱私噶啦，喺簾後邊。咁呢度係第6間房，可以開下燈俾你睇下。OK， 可以睇到啦。咁呢間房咧，平時一般係冇乜人會揀呢度咯，因為OK。咁我依家喺休息區坐下，同你哋介紹下老師啦。咁我哋老師係每個特色唔同嘅。嗱，咁呢位咧係我哋嘅貝貝老師啦。貝貝老師咧係 YouTube 之前嘅即係好紅㗎，因為佢喺 YouTube 爆火咗一段時間嘅。咁佢係特別有特色啦，佢又可以蘿莉啦，又可以御姐咁樣，咁大家應該都會好中意。OK， 咁第2個咧就係我哋77老師啦，近排好 hit 嘅，咁佢係超級紅嘅小蘿莉啦，我相信應該係路 top 1啦。咁第3位係我哋嘅微文老師，咁呢個係我哋嘅網紅啦，算平時真係好難約㗎，好多師兄會點佢啦，咁佢服務都係 OK 嘅。The juice, got you hating. At the same time, we got the streets waiting. Cause we got the juice. We got the juice. You hate cause we got the juice. We got the juice. Damn, can a lady kick a verse now? E40's quarterback in the bay. OK， 咁第4位咧係我哋艾拉老師啦。艾拉老師咧就服務係特別好嘅，佢按摩手法係1流嘅。OK， 咁我哋第5位老師係我哋嘅鈴鐺老師啦，佢就比較神秘啦，佢係有個超長嘅大長腿嘅，咁平時會想約佢要提前約㗎啦，而且佢嘅波都十分之大啦，真係。
咁第6位老師係我哋嘅佳寶老師啦。咁佳寶都係一個大寶嚟㗎，而且佢係識講少少白話嘅。好啦，咁我哋啱先嘅介紹咧就大概係咁樣啦。咁我哋南雲天成咧係一個絕對私密嘅休閒嘅 SPA 養生館咁啦。咁希望大家可以過嚟體驗下啦。咁我哋服務咧係特別好嘅。咁我親身體驗過嘅呢啲嘢。咁拜拜，下期見。